係，大家好啊！今日想同大家講下一個男人啊，就身敗名裂啊！近排本來咧由一個非常之有地位、有錢嘅出名嘅男人咧，就天堂啦，就跌到落地獄啊！大家我諗都知我講緊邊個啦，混血肥仔啊！呢排都成日聽到呢個人個名啊！大家都有需要去了解下去發生咩事啦，即係咁 hit 嘅話題喎。我今日會用一個懶人巴嘅形式咧，同大家講下呢件事嘅。希望喺開始前咧，都希望有朋友可以幫手撳個免費訂閱掣啊，支持一下我嘅頻道啊。咁就呢個頻道就專門講一啲時事熱話啦，同埋一啲有趣嘅話題，去分享俾大家知道嘅。覺得我講得可以，亦都可以俾個 like 我嘅。事不宜遲啦，講下呢位仁兄啦，混血肥仔啊。呢位仁兄可以話係成為咗呢個過街老鼠噶啦，基本上而家人見人憎啊。你見好多 YouTuber 而家都講緊佢啦。有啲YouTuber 咧，好似聽聞係俾佢即係檢舉啊，即係好似阿天神兄咁啦，就好似無故俾佢檢舉啊，就唔知係咪佢啦，但係就我相信咧，即係佢都檢舉唔到我哋咁多個即係人把口啊，咁我哋都係講事實啫，講翻佢嘅即係。佢做過啲咩？其實喺上網或者係喺佢老婆嘅口中，或者佢啲朋友口中都知道佢係一個約係一個咩嘅為人噶嘛，大家都知。就算佢嗰個人設啊，或者係點樣偽裝啊，始終都會有一日去識穿嘅。所以話其實即係做得壞事多啊，或者點樣去偽裝自己啊，都天網恢恢啊，始終都呢單嘢點樣爆出嚟咧？就係事緣咧就唔知大家有冇上開連登啦？有一日咧，我都睇連登咧，有位網友咧就講話見到有個叫 Tommy 曾啊，呢位混血肥仔個名啦，Tommy 曾啊，喺個英國嘅法庭嘅即係嗰個案件嗰度咧排期啊，發現到呢單嘢啊，呢個 Tommy 曾咧就捲入呢個家庭暴力嘅事件裏邊啊嘅案件裏邊啊，啲網民咧就於是乎咧就即係半信半疑啦，即係覺得係咪就係混血肥仔咧？就請教咗博叔啊，英國嘅博叔啊，博叔咧都親自認證咗呢單嘢啊。講翻呢個混血肥仔嘅少少背景啦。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或者睇過啱 channel 咧？呢個 channel 咧就當時就非常成功啊！喺2013年啊，就由呢個我哋事件中嘅主角啊混血肥仔所創立嘅。非常之受歡迎啦呢個頻道。就營運咗一排之後咧，混血肥仔咧就都同佢嘅前妻啦，即係阿千惠子啊，就生咗兩個小朋友啦，就一家四口就非常之幸福快樂無比啦。佢哋即係一家人咧，就有一日咧就萌生即係移民去英國嘅念頭啦。於是乎將呢個啱 channel 啦，就成個賣盤啦，就賣咗個好嘅價錢啦。帶住呢筆資金咧，就一家四口咧就去呢個英國發展啦。呢個混血肥仔由於咧去到英國咧都叫做冇人冇物啦，即係佢始終都係一個新嘅地方啦。混血肥仔咧就由頭開始啦，叫做佢就好醒目嘅，佢就先揾咗當地嘅網絡名人啦，博叔啦，去叫做埋堆啦。因為咧混血肥仔咧本身都係阿仙奴 fans 啊，睇準博叔都係阿仙奴 fans 呢個即係共同嘅興趣啦。就主動埋博叔身啦，可能就交流一下啦。期間啦，呢個混血肥仔咧亦都不忘去製造自己個人設啊。即係擺出一副好男人嘅姿態啦，就養妻活兒啊。就靠佢一個異鄉人咧，即係移民外國啊，就去點樣去打拼啊，去養活一家人嘅人設啦。亦都得到咧呢個方東昇啊，即係東方昇係100毛嗰個主持嘅訪問啦，同埋一啲唔同嘅媒體訪問啦，都即係片段就播出街啦，就令到混血肥仔嗰個人設或者個感覺都俾大眾即係睇到係幾好啊，又係一個好人嘅感覺啦。後來咧呢個混血肥仔咧就終於等到佢嘅機會啊。事緣咧2022年咧某一日咧古天樂咧就嚟呢個英國宣傳佢嘅新戲《明日戰記》有劉嘉玲主演嗰套咧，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呢個混血肥仔咧就主動自薦自己可以揸車即係幫古天樂做司機啊。
點不知啊，古天樂同佢即係傾開啦，都好似一見如故咁啊，都非常之投契喎。咁佢呢段經歷咧都拍成咗呢個 YouTube 片咧，咁喺網上面嘅收視都累積到而家都有成百幾萬 view 啊，都非常之受歡迎啊。咁從此咧佢又搭上咗呢個古天樂啦，即係阿古老闆啦。咁及後咧就連混血肥仔自己個私人頻道咧都執咗啊，咁成立咗個新嘅頻道啊，混血肥仔，咁就係叫 BBO 啦，即係而家大家都睇到嘅 BBO Channel 啦，咁係一個非常之多 subscriber 嘅頻道啦，亦都非常之成功啦。咁你話呢個頻道咧，其實同阿古老闆有冇關係咧？就相信應該係有嘅。咁背後幕後嘅金主咧，就應該都同阿古老闆有關係嘅。咁即係有咗實質嘅支持咧，有呢個娛樂大亨嘅加持咧，混血肥仔嘅事業咧就如日中天啦，甚至乎咧有啲好大嘅大型節目嘅綜藝節目咧，亦都揾呢個混血肥仔去做司儀主持，包括呢個香港達人秀啦，呢個綜藝 show 咧，其實游學修都有份去主持嘅。原本咧肥仔咧呢個混血肥仔咧本身都可以靠呢個香港達人秀咧，即係登上呢個國際舞台啊，叫做即係事業咧就更上一層樓啊。但係咧佢咁多咁嘅負面新聞咧，呢個香港達人秀咧都暫時就hold 起咗。就變咗喺呢個原定喺呢個2025年10月喺呢個澳門舉行嘅香港達人秀都好似變得遙遙無期啊，甚至胎死腹中啊。咁呢個就本來係混血肥仔嘅大好機會啊，都因為佢嘅行為即係斷送咗佢大好嘅前程啊。其實講翻咧，佢歷來嘅即係點樣衰嘢啦，本身咧其實佢就喺呢個2025年咧就3月嗰陣時咧就俾人影到咧，就同佢 BBO 嗰個頻道旗下嘅女主持丁丁咧喺呢個屯門嘅一間酒店裏邊食早餐啊，兩個即係撐台腳啊，咁會好容易令人聯想到咧，即係你話晨咁早你走去屯門嗰間咁嘅係咪黃金海岸嘅酒店嗰度咧就食早餐喎，咁係咪嗰度啲早餐特別好食咧？定係你係喺前一晚喺呢間酒店度即係大家進行咗一啲活動咧？令人就有好多遐想啦。呢個咁嘅即係俾人野生捕獲咗之後咧，就俾人即係瘋傳啦。之後就佢老婆咧就阿千惠子咧喺英國啊，當時都2025年3月嗰陣時仲喺英國嘅，都即刻出 po 回應啦，就話英國就即係離婚就好簡單嘅啫咁樣嚇。於是乎咧，混血肥仔咧就即時作出呢個千字文回應啦，就話點解同其他異性咧喺酒店嗰度食早餐咧？就係因為咧佢當時同佢嘅前妻千惠子已經係簽咗呢個分居離婚嘅協議書啊，咁所以咧混血肥仔咧就要去識一啲新嘅異性去了解下啲新異性就即係試圖咧佢咁樣講咧就係反駁呢啲人話佢婚內出軌呢樣嘢啊，亦都咧更直指咧就話呢個千惠子咧就逼混血肥仔佢去轉讓一啲物業俾佢即係嘗試利用網絡嘅輿論去即係反咬一口即係反咬佢前妻係一個貪心嘅女人即係試圖去用啲咁嘅即係手段去抹黑佢前妻我前妻當然即時又反擊翻啦，就話點解即係要有個轉讓物業呢個協議咧，就係因為在之前2024年呢個混血肥仔曾經都承認過即係婚內出軌唔知當時佢婚內出軌嘅對象又係邊個啦？呢個肥仔都真係出軌多次啦，所以當時嘅混血肥仔喺呢個2024年就即係轉讓咗個物業俾千惠子作為呢個補償，並非就好似混血肥仔咁講千惠子逼佢去轉讓物業都非常之即係峰回路轉當時嘅混血肥仔咧，亦都再俾前妻咁樣去再回應咧，亦都啞口無言啦，咁就唯有冷處理事後咧就呢位涉嫌破壞人哋家庭嘅女主角咧丁丁咧，咁就同傳媒講咧就話同混血肥仔咧其實就冇乜 feel
即係試過嘅感覺就唔係好對啊，咁所以咧就冇再一齊啊。咁我亦都宣布咧就暫停嗰個演藝嘅工作啊。咁啊，但係咧就喺2025年嘅6月咧，就俾某一位 YouTuber 咧就喺越南嘅街角咧影到佢哋混血肥仔啊同呢個丁丁啊手拖手喺度行街啊，咁啊無意中影到佢哋行街啊，咁啊事件咧就再度發酵啦，又俾網民即係繼續瘋傳落去啦，咁證明咧呢一對男女咧都即係講大話都唔眨眼啊，咁啊出軌嘅嘢咧就即係情情愛愛嘅嘢咧就一家唔知一家事啦，咁我哋旁觀者就好難去作評論啦，咁而呢個講大話就牽涉到一個誠信問題啦，亦都唔係話即係一啲好大嘅事啦。但係咧就喺今年嘅3月咧就爆出呢個混血肥仔咧，原來咧就懷疑曾經係家暴呢個千惠子啦，咁就令到一眾網民咧覺得呢個男人根本就冇得救，犯下呢個即係嚴重嘅死罪啊！咁你家暴前妻咧，其實打女人咧，基本上係冇得原諒。咁加上咧，佢一向都係即係一個好男人啊，顧家嘅男人啊，即係為咗2個小朋友去即係不斷奮鬥喺英國嗰個形象咧，就徹底就崩潰啦。即係而家咧成為一個過街老鼠啊，基本上即係打女人啊、家暴啊呢啲咁嘅行為就絕對唔能夠原諒嘅，一眾網民都非常之憤怒啊！你見好多 YouTuber 都會聲討佢，基本上，我認為咧呢個混血肥仔咧，基本上喺呢行都冇得撈噶啦，犯咗呢啲咁嘅彌天大錯啦，不過香港人咧就一向都好善忘嘅，我希望香港人咧就即係過一段日子咧都可以重溫翻我啲片啦，或者係其他 YouTuber 講佢嘅片啦，都唔好咁輕易放過呢個人啊！最唔想咧就睇到呢個混血肥仔咧，隔一排之後咧件事丟淡咗咧，就又重新拍翻片啊！即係可能又留翻長頭髮啊，即係做下 gym 啊，就話自己改過自新。各位網友希望大家就唔好咁易去忘記佢對女人嘅傷害啊，對家庭嘅傷害，或者佢應該要得到呢個拋棄糟糠嘅報應。呢個佢都係自食其果啦，都冇人都唔抵可憐嘅啦，基本上。但係咧就最可憐係佢嗰2個小朋友啦，可能就千惠子要即係有機會要獨力去撫養呢2個小朋友啦。但係始終混血肥仔都係佢老豆啦，即係都有血緣關係啦。希望混血肥仔咧做唔到 YouTuber 咧都腳踏實地啦，或者去做下地盤啦，見你黑實實咁樣，可能都有啲力嘅。或者再唔係做下啲即係餐廳侍應啊，即係嗰啲揸下車啊，你最中意揸車噶嘛？見你接送古天樂都接送得幾頭頭是道啊，不妨去做人哋司機都唔錯啊。做翻啲藍領工作啊，腳踏實地去撫養翻你嘅小朋友啦，負翻個責任啦，做翻個有責任感嘅男人啦，好唔好啊？今日講嘅係咁多先啦，不過我亦都擔心咧，混血肥仔咧，好似話而家考咗個即係英國嗰個語文能力測試啊，考完啦，但係咧就佢呢單案咧就可能會令到佢咧有機會留唔到喺英國喎。你知英國嘅即係入籍嗰個標準都好高噶嘛，要你係品格都要高尚噶嘛。你打女人啊、家暴啊呢啲，會唔會令到英國嗰個移民局咧都會考慮下，即係究竟俾唔俾你做自己人咧？呢方面可能佢要擔心多啲喎。今日講住咁多先，多謝大家嘅收聽。臨走前如果覺得我講得好嘅，亦都可以歡迎俾個 like 嘅話，未訂閱頻道嘅，亦都歡迎訂閱個頻道，免費訂閱嘅。多謝大家支持，拜拜啦。